好，Ben，要公平啊！即係喺入個機制咧，其實有一樣嘢呢個非法奇想嘅啫嚇。因為頭先阿 Frank 講就話，即係佢哋都引入新藥嘅時候咧，佢可能會有一啲即係本地專家報告啊呢一類咁嘅環節咁。咁呢個可能要時間去搞啦。咁亦都可能會阻慢咗嗰個審批。即係會唔會調翻轉？即係阿 Frank 嗰邊係唔會睇，唔需要專家報告，反而入咗註咗冊啦。咁醫管局就同間藥廠傾，你可唔可以俾一個 quota 嘅一個數目嘅名額俾醫管局去試用？試用完之後咧，你哋嗰個委員會就去審批，跟住你就有個即係經濟學家去睇下係咪符合成本效益，而去釐定嗰個藥價或者引唔引入安全網。咁其實又可以加快註冊，又可以多啲病人受惠。起碼嗰段時間可以免費先啦，係咪？咁係即係我覺得係可以促進嗰個市場嗰個活動嘅。咁但係呢一個係需要一啲即係所謂機制上嘅成立啦。咁如果係可以嘅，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考慮嘅一個方向啦，去解決一啲我哋知道可能會有效，但係真係未引入到競爭之下，唔可能成本效益嘅條件之下，又秉於門內嘅一啲藥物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喺採購，即係而家我哋好多時係因為公平、公正、公開，要符合呢個 WTO 嗰個世貿組織嘅要求，你就要用呢個投標形式。咁但係呢個投標形式係咪適合於一啲仲係喺專利單一供應嘅人身上咧？係冇意思嘅，係咪？佢得一個人報，咁佢報幾多價，你都要接受㗎啦，係咪？咁係咪一個最有效益嘅採購方案咧？咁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去諗一啲新嘅採購方案，對於一啲係專利而得單一供應商嘅藥物，而去改變嗰個採購形式。第三樣嘢咧就係透明度。即係我係其中一個即係罪惡之人，就搞咗呢啲所謂病人輔助計劃出嚟，搞到今時今日咧，就真係非常之蓬勃即係我諗市面上大大小小有過100個呢啲病人輔助計劃，無論一隻藥有10個或者10隻藥有10個咁。喺呢個藥即係病人輔助計劃咧，其實個透明度真係唔夠咯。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利用現時嘅資訊去發放一啲呢啲病人輔助計劃？我亦都知道，即係喺某程度上，我哋法規上係唔容許賣廣告。即係喺呢一啲咁嘅環境之下，我哋除咗私家嘅機構，佢哋個透明度唔足嘅時候，其實喺呢啲病人輔助計劃，佢哋嘅資訊都係唔夠。即係將心比己，當一個人佢突然之間收到個噩耗，唔好意思，你中招，你要醫治你個癌病。喺嗰一刻，你講幾多資訊咧，佢都係收唔到嘅。個醫生話俾你聽，嗱，你有咁多種藥可以醫，嗱，呢個藥咧就有病人輔助，呢個咧就咁樣，呢個咁樣。咁醫生會建議一個，但係喺病人嘅角度，其實佢哋都係要睇住個荷包去選擇，係咪？我有錢我就食乳豬，冇錢就食肥肉即係普通嘅豬肉。咁如果呢啲資訊係唔得透明嘅話咧，其實對於病人佢哋或者屋企人咧，佢要做一個財務規劃咧，係好困難。咁就會我成日都講嘅就係，我哋唔希望中產係墮入咗呢一個即係所謂financial toxicity，
呢個環境咧，即係而家局長所講嘅大病啊，即係致貧呢一件事，我哋係唔希望發生。所以喺嗰個透明度咧，我都希望藥業界自己本身咧，都可唔可以做一啲功夫啦，令到佢係更加能夠俾病友攞到啦。另外，如果法規上需要拆牆鬆綁，令到呢啲資訊係可以出到嘅，咁又可以去做啦。咁但係醫管局係咪又可唔可以做到個統籌角色啊，或者之類咧？呢個我就唔知道。但係即係透明度係好緊要啦。